做生意嘅人咧，一定要同優秀嘅人喺埋一齊，因為佢哋咧可以幫你打開眼界，佢哋會幫你打開思路，佢哋會令你見到你哋嘅事業咧同埋人生咧有更加多嘅無限可能。即使你今日只係一條稻草啊，你都要諗辦法咧綁喺一隻螃蟹度，你嘅身價咧就會隨住螃蟹嘅貴重咧而高咗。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稻草，只係喺路邊，咁樣你就會一文不值。所以如果你而家只係一個稻草嘅話咧，你要記住，你一定要綁啱地方。呢個時候好多嘅年輕人啊，或者啱啱創業嘅人就會講啦，喂，咁人哋點會中意你呢？人哋點會睇得上你呢？點樣先揾到自己嘅貴人呢？其實之前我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就係要成為一個俾人哋可以利用嘅人。其實呢，感情呢係最唔可靠嘅嘢。真正持續有效嘅關係呢，一定係一個有利益關係嘅關係。去學一門手藝，學一個人哋冇嘅技能。真正聰明嘅人呢，係懂得利用其他人，同埋識得俾人利用。利用呢，唔係算計吓，唔係喺背後呢去做壞事咁嘅意思，而係借助自己或者其他人嘅實力呢，去達到雙贏嘅局面。所以其實市面上你話而家作為一個創業者年輕人，你哋最應該嘅就係掌握當下嘅一啲工具，譬如 AI 啦，譬如短視頻啦，譬如直播啦等等，呢一啲傳統嘅大老闆係冇嘅嘢。所以我哋成日講話喺呢個階段，喺呢個時候選擇就大於努力啦。所以做生意唔怕俾人利用，最怕你冇用。